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andy 啊。咁今日咧在家睇樓團咧，就係同大家咧嚟到市中心啦。咁啊睇一個咧啱啱咧就完成咗咧大維修嘅一個屋苑。咁啊經常咧同啲客咧去睇樓嘅時候經過咧，個個都會問：哇，呢幾棟咁靚咁光鮮嘅屋苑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咁會唔會有盤啊？或者咧而家維修咗咧，價錢咧係點樣咧？咁啊，我哋咧一陣間咧就會慢慢逐一介紹翻啦。咁呢個屋苑咧就喺市中心嘅十字路口附近啦。咁啊非常之方便。咁啊鄰近呢巴士總站。咁呢度行翻過去咧搭車其實都係1-2分鐘嘅啫。咁啊非常之方便。咁啊有好多唔同嘅路線咧，就港九新界咧都已經去得到。咁啊，附近啦有好多唔同嘅民生店鋪，譬如餐廳啊、食肆啊、超級市場啊、街市啊等等咧。咁幾乎生活所需咧，喺幾分鐘嘅生活圈入邊咧，就已經可以咧完全滿足到大家噶啦，已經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同大家咧喺附近行個圈先。咁而家咧外貌咧就係咁樣嘅，咁啊已經維修過晒啦，係咪好光鮮、好靚仔咧？咁樓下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民生店鋪。咁啊，有時咧餐廳都有好多唔同選擇，唔想煮飯咧，落嚟樓下食完就 OK 啦。咁就算行返去太和站咧，其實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如果即係譬如有時怕咧巴士比較塞車或者唔順路咧，港鐵咧都已經係可以俾到另一個選擇你。咁樓下大堂咧環境就係咁樣，因為全部已經整過晒，好靚仔，好新淨。咁啊有2部 lift 啦，層層都會停。咁啊，上返個單位睇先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實用咧就係400尺啦。咁啊，一入到單位啦，就一個兩邊廳。咁啊，小女字即係8字形咁嘅兩邊廳。咁啊，客飯廳咧就非常之分明。咁而家呢度咧就可以擺放餐台啦，或者咧做啲高身嘅櫃。咁另一邊咧就可以擺放電視機同埋雪櫃。咁業主咧就將個間隔咧有少少改動過啦。咁啊，本身將2間房咧就打通咗。咁呢個我哋稍後咧就會再講啦。咁所以咧門口位咧就改咗啦。咁所以變咗咧就可以多咗而家呢個電視位。咁啊，再望翻啦，都有啲櫃啦。咁啊，兩邊廳分明。同埋咧就冇窗台嘅，好實用間隔。咁啊，廚房啦，咁啊做嗰啲櫥櫃啦，有窗。咁洗衣機、雪櫃咧都可以擺晒入去。咁因為咧都裝修過晒啦，啲位置咧就已經咧重新咧預計過晒，咁啊好用咗好多。咁另外啦，就因為門口位改咗啦，咁啊少少改動個間隔，咁所以咧廁所咧就個門口改咗喺呢邊，咁啊做咗企缸、有鏡櫃、洗手盆啊等等。咁廚房、廁所咧都好新淨，基本上入嚟啦已經即刻住得噶啦。咁啊改咗啦，咁啊呢個廁所咧就有2邊門啦，咁有時咧喺房入邊咧都可以直接咧唔使兜返出廳啊，都已經可以去到廁所。咁啊個 size 咧就變咗更加好用啦。咁我哋睇返房啦，咁本身嘅2間房咧而家就變咗一間大嘅房，咁啊納入埋咧走廊位嚟用咧，咁正常咧間房咧就更加見使啦。咁可以一邊咧就淨係擺床啦，咁啊基本上去到5尺床咧都可以擺得到。咁啊好多窗，有對流窗嘅。咁另一邊咧就可以做衣帽間啦，擺啲高身嘅櫃啦，或者書台。咁2小口子住咧就非常之好用啦。同埋咧，你見咧其實因為咧佢2間房啲窗咧都納入晒一齊咧，咁啊所以咧就更加採光度高，更加光猛。咁呢個咧就係另一個入廁所嘅門口啦。咁呢個單位啦，除咗呢個下面嘅分層單位之外啦，咁啊仲有一個咧入契嘅天台。咁我哋望埋個景觀先。咁咧景觀咧就望埋啲山景啊，望到遠嘅球場景。咁啊非常之陽光充足，好光猛。因為樓層咧都係最高層啦，咁望出去咧就已經前面咧都冇乜遮擋噶啦。
咁啊，講翻個天台啦，咁呢個天台咧就屬於入契嘅，都係連埋樓下個單位。咁但係咧就要喺出邊嘅樓梯咧先上得到嚟。咁但係呢個自己嘅天台咧就可以咧有個自己私人嘅空間啦，可以有時咧請下朋友翻嚟聚會啦、BBQ 啦，或者有時小朋友咧喺度放下水池仔玩咧都好正噶。咁業主咧仲擺咗個咧戶外嘅組合屋啦，咁啊基本上咧好多嘢咧都可以收納喺入邊，咁啊整齊企理。咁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嘅推介啦，可以 follow 翻我以下嘅 social media， 咁咧就唔會錯過最新嘅樓盤資訊啦。咁如果想約睇呢個單位話知我啲詳情咧，就歡迎打電話俾我啦。多謝大家。